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Christina。歡迎大家翻嚟我呢一個 channel 啦。咁喺呢個 channel 咧，我會 share 好多關於 career 啊，或者係揾工啊、轉行啦，或者一啲職場上面嘅一啲心理嘅一啲 topic 啦，咁樣嘅。咁啊，希望可以利用我嘅專業咧，去幫到各位揾工仔可以去喺職場上面更加順利啦。揾工快啲可以揾到好工啦，更加如魚得水啦咁樣嘅。咁咧今日想同大家 share 下呢一個 topic 咧，就係轉工嘅時候個 offer 突然間俾人收翻，應該點樣算咧？咁樣。咁咧，我曾經都有分享過一個 topic，就係話如果個 job on hold 咗係點樣？咁嗰個如果你個 case 係個 job on hold 咗嘅話咧，咁你可以睇翻嗰個片啦。咁但係如果咧今次你呢一個 case 咧係你已經收到 offer，你 resign 咗啦，咁然後佢突然間收翻個 offer，咁應該點算咧？咁樣。咁咧，呢一個情況咧唔係好常見，但係咧，都真係有嘅，即係我有聽過啦，係啊，咁當然真係唔係好事啦，即係嗰間公司亦都要 bear 一個 risk，就係我哋作為揾工仔可能會對呢間公司好失望啊，或者你之後就算有啲咩 openings，我都未必會想再即係喺呢一間公司，因為你真係出爾反爾啊咁樣啦，係咪？即係我辭咗職，我要轉，咁而家又要重新揾翻，咁如果我真係有家庭或者我有 family burden，咁點算啊？咁所以呢一個絕對唔係一個好嘅事情嚟嘅。係啊，咁所以第一即係如果你真係面對緊呢個情況咧，我都好 feel for 你，即係我好 understand 你哋嗰個諗法，或者 even 你話你哇好嬲啊，好唔開心啊，哇完全正常嘅，係啊，咁所以都 take your time 去 digest 你嗰個 emotions 先啦，即係唔好話咁衝動做任何嘢住咯，咁真係俾時間過一過先。係啦，咁或者可以揾我傾下啦，立即揾我傾下，係啊，咁咧，然後咧，等個情緒過咗去咧，其實我哋都要接受，因為始終間公司佢亦都可以真係決定佢要唔要收翻個 offer，或者 even 你做咗，佢都可以決定唔過你 probation，或者即係喺任何時間去決定唔繼續呢一個 contract，咁即係確實佢係有佢嘅權利嘅。咁咧所以我哋喺接受咗之後咧，其實我嘅建議咧都係即係同翻嗰間公司講話，即係多謝你話翻俾我聽啦，咁我都即係 understand 有呢一個 situation 啦咁樣。咁但係咧喺同佢哋去溝通嘅時候咧，我亦都覺得大家可以 be firm about 你個諗法或者個 position 嘅，即係你有權嗱喺呢個情況咧，你真係有權去問多少少，咦其實個原因係乜嘢，同埋有冇即係其他 solution 係可以做到嘅咧，或者係呢個機會呢一個 job 有冇機會會開翻，會唔會 consider 翻我呢一個 application 咧？其實我覺得作為去到呢個 situation 咧，個 HR 或者間公司係應該要即係話翻俾你聽嗰個情況係點樣嘅，即係無論佢最尾決定係點，佢其實你都有權去知道呢一樣嘢。咁當然你可以問，佢都可以唔講嘅。但係如果佢真係唔講嘅話咧，咁我就真係好懷疑呢一間公司即係點樣去 handle 呢一樣嘢咯。咁你都即係當然嬲完就算啦，即係我哋控制唔到人哋做咩啦。咁但係呢一間公司我就即係覺得要三思啦。即係如果佢之後再揾你嘅話，係啊。咁同埋咧，其實如果你係一個公司老闆，你準備要咁樣去做嘅時候咧，我想即係同你 share 就係話，你咁樣咧，無論係對你自己個 brand 又好，你去損失一個揾工仔都好，你決定收翻個 offer，你又唔講係咩原因咧，其實係非常之不負責任嘅。咁我曾經亦都有即係真係好幾次去睇到有啲公司咧係俾人喺 Glassdoor 嗰度就係咁樣唱衰啊，就係話佢你出咗個 offer 俾我之後就收翻個 offer，又唔同我講點解。係啊，咁其實咧
大家唔好睇小 Glassdoor，即係有好多特別係啲 stable 揾工仔咧，佢真係想去 Glassdoor 嗰度睇間公司 O 唔 OK，唔 OK 佢連試都唔會試咯。咁所以即係我今日同揾工仔講啦，即係話啊，其實你有權去知道呢一樣嘢啦。咁亦都希望如果咁啱有公司老闆睇到嘅話，就即係呢啲嘢一定要 handle 得好好咯。即係如果你係出咗個 offer，然後去收翻，係啊。咁如果你 put on hold 咧，就另外一樣嘢，因為 put on hold 其實係我哋個即係本身請緊人，而家唔請，咁我哋又唔係話要同。即係唔係要出個 announcement 話我而家點解唔請啊？我哋唔使噶嘛。但係如果我哋出咗個 offer 收翻，就真係要解釋一下咯。係啊，咁然後咧就係重新去 restart 你個 job search 啦。即係如果有呢個情況，建議大家立即揾我做免費評估啦。咁希望可以喺短時間之內快啲揾到另一個 offer，咁就唔會影響到我哋嘅生計啦。好，咁咧另一樣嘢咧就係因為而家個市唔係咁好，咁所以咧有機會呢一個即係開咗 offer 又收翻呢一樣嘢，會變得相對上比較個 case 會多啲。咁所以咧，我會同大家講或者係揾工仔去 share 咧，如果你真係 secure 咗個 offer 咧，其實加上如果譬如你話啊都要等多2-3個月先翻工啊咁樣，咁你都可以keep 住 understand 嗰個 market 發生咩事，或者可以留意下啲 job 嘅。咁你話係咪要 apply？其實未必要 apply 嘅。咁但係起碼你知道有啲乜嘢 job 喺度，咁有啲咩事你可以即刻重新去 job search 係啦，而唔使話到嗰陣時先話好擔心啊，又好似2-3個月離開咗個 job market，又唔知係點啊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最後啦，就係我都知其實好難去接受呢一個事實啦。咁但係咧我哋一定要 move on 啦，即係唔好因為一個 offer 而影響到我哋嘅信心，或者係我哋去影響到我哋情緒去揾我哋下一份工，亦都唔好因為咁樣而對其他公司失去咗信心啦。咁你要相信自己一定會揾到個更加好同埋更加適合你嘅 opportunity 嘅。咁呢個係肯定嘅，我可以100%同大家 guarantee。係啦，咁所以希望大家如果真係面對緊呢啲情況嘅，唔好太過擔心。咁有咩事就記得揾我去做免費評估啦，係啦，或者係尋求專業嘅協助啦，或者係自己如果真係揾工嘅話咧，都要即係重新出發，要 move on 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咧希望大家覺得呢一個podcast 都有用啦。咁要有啲咩問題嘅，歡迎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啦。咁我都會即係 keep 住 share 多啲關於career 嘅一啲 tips 俾大家嘅。好，咁我講到呢度先，好，拜拜。